我哋而家會做一個腹式呼吸嘅練習。首先坐喺張凳上邊，我哋坐半張凳，腰背挺直，可以嘗試下用我哋嘅右手輕輕掂住我哋嘅肚仔喺肚臍下方，左手輕輕按住我哋嘅心口。慢慢我哋先嚟呼晒啖氣，感覺個肚仔係縮入去嘅。吸氣嘅時候，肚煲脹起，呼氣收肚，吸氣肚脹，呼氣收肚。好，而家雙手輕輕放返喺我哋大髀上邊，感受下我哋而家個身體喺個呼吸練習之後嘅變化。我哋先坐喺張凳度，坐到四平八穩，一個基本嘅坐姿，凳保持係坐一半就可以㗎喇。保持腰背挺直，拉長個背脊向上延伸，頭頂好似有條線拉長你向上咁樣。咁我哋餘下落嚟幾個動作都會係由呢個基本坐姿嚟再轉落去嘅。而家我哋將頭輕輕打側去我哋右邊，右手兜過個頭上方摸住我哋左邊耳仔，左手輕輕斜斜地指開出去，拉長背脊吸啖氣，呼氣慢慢將個頭輕輕打側去我哋嘅右邊，好似右邊嘅耳仔想掂落去右邊膊頭咁樣，但係左邊膊頭保持向下沉低，感受下而家我哋左邊頸側嘅伸展。好，用右手輕輕將個頭托翻嚟中間。好，呼氣放鬆，轉另一邊啦。我哋將個頭輕輕打側去左邊，左手繞過頭上方摸住我哋右邊嘅耳仔，右手斜斜地指開去45度，吸啖氣拉翻直我哋個脊椎，呼氣慢慢將個頭沉低去我哋左邊，又係好似我哋左邊耳仔有少少想感覺想掂落去我哋左邊膊頭，但係又唔好咧，撐高咗我哋嘅右邊膊頭，右邊膊頭保持繼續沉低。3、2、1，好，用左手輕輕掂住個頭，慢慢咁俾佢翻返嚟中間。好，呼氣放鬆。而家我哋將雙腳合埋，大髀、膝頭哥、腳掌拍埋。先嚟將我哋嘅右手手背嘅位置擺喺我哋左邊嘅膝頭哥大髀外側，吸氣舉高你嘅左手喺你耳仔兩旁，喺你耳仔旁邊。呼氣嘅時候轉腰去我哋嘅左手邊，跟住左手捉住你凳後方嘅一個位置，再嚟吸啖氣拉長個背脊，呼氣慢慢將個心口轉多少少去我哋嘅左邊。保持咧 pat pat 要坐穩，大髀夾埋，手可以用少少力頂住你隻腳，讓佢唔好喐動啊！再嚟保持吸氣，拉長個脊椎向上，呼氣轉腰去我哋嘅左邊，感受下而家我哋呢個脊椎伸展嘅感覺。慢慢吸氣轉翻嚟前方先，呼氣將手放翻鬆。而家我哋做埋另一邊啦，將我哋嘅左手手背擺喺我哋右邊大髀外側，坐直個人，吸氣舉高你嘅右手，呼氣轉腰去右邊方向，將你嘅右手去捉住你凳後方一個可以掂到實淨嘅位置，跟住拉長心口吸啖氣，呼氣夾住我哋嘅大髀，慢慢一路將我哋嘅腰風扭向我哋嘅右邊方向。喺度保持我哋自然嘅呼吸，再嚟拉長個背脊向上延伸，呼氣再轉多少少，擰向我哋嘅右邊方向，感受下我哋成個脊椎拉長延伸扭轉嘅感覺。好，慢慢吸氣，頭擰返嚟前方先。好，呼氣將個手放鬆，雙手擺返喺大髀上邊。我哋而家坐喺凳上方啦，手可以扶住你凳嘅兩邊嘅，挺直嘅心口向前方望。我哋先嚟抬起我哋嘅右腳，跟住微微將個腳腕勾起，將個腳伸直向前，
跟住再曲翻入嚟，再嚟多個，將個腳伸直向前。我哋而家試下感受下我哋大髀嘅肌肉啦。如果你感覺到 OK 嘅話，可以嘗試將隻腳抬起多少少。我哋停住喺度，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輕輕放翻低。咁你會感受到咧，你前邊四頭肌咧嗰個感覺咧都幾大感覺嘅。好啦，我哋做另一邊咯喎，手摸住凳嘅兩邊先，坐穩個人，保持腰背挺直，唔好將個人捲埋。我哋盡量係拉長個背脊，感受下我哋腹部核心嘅力量。好啦，抽高我哋嘅左腳，好，將個左腳腳腕微微勾起，伸出去一下，曲翻入嚟，再嚟多下，伸出去。好啦，保持腳腕勾起，大髀容許到嘅話，可以微微再提高多少少，拉長個背脊，停住喺度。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慢慢放低腳。係啦，整個動作咧，其實感受到我哋個大髀咧，而家你摸下個大髀仔都暖暖地嘅。好啦，手放鬆，停低喺度。我哋企喺席上邊或者地下上邊，面向住張凳，像座椅係向住自己嘅。而家我哋微微屈曲膝頭哥，將雙手10隻手指撳晒落張凳度，喺個撳住個座椅，將個身體輕輕用少少力推高翻向上，等嗰個感覺唔會全部喺晒我哋嘅手腕度。隻腳咧打開同你盤骨位咁闊，膊頭對下係你嘅手腕啦。盤骨對下係你個腳踭，咁呢個距離就差唔多噶啦。我哋會做個貓伸展嘅動作，拉長心口，吸啖氣，頭望住前方。好啦，慢慢我哋企穩我哋嘅左腳，將個右腳踏後一步，再嚟平衡到啦，將我哋嘅右腳抬起，去到你個盤骨咁高，拉長背脊，吸啖氣，嗱，保持平衡，收住我哋少少個核心。跟住右手用力撳住張凳，左手咧擺喺你嘅凳背上方。如果當你喺呢度覺得穩陣平衡嘅話，咁你就嘗試下將你嘅左手可以離開張凳，眼望住正前方，手臂伸直向前，收住我哋嘅核心，個肚仔唔好放鬆，停住喺度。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慢慢將手放低，跟住腳放低，踩翻穩喺個地下度，拉長心口，吸啖氣，呼氣，將個左腳踏後一步，輕輕掂住地下先。好啦，將個重心交俾個右腳咯，然後將個左腳抬起，去到你個盤骨或者你個臀部咁高就夠啦。眼睛望住正前方，左手用力向下撳住張凳，右手擺喺你嘅凳背上邊。如果你覺得穩陣先至離開手，如果唔係，你可以繼續保持住喺度嘅。拉長背脊，吸啖氣，嗱，保持我哋嘅核心好實，慢慢將你嘅右手抬起，記住保持自然嘅呼吸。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撳翻住手喺張凳度先，再將你隻腳放低喺地下，停低喺度，俾幾個呼吸自己。我哋再進入下一個動作，再嚟做一個捲腹嘅動作啦。個動作喺呢度咧，嗰個開始嘅位置係冇變嘅，手撳住張凳，腳掌踩實個地下，腹部保持收緊，眼睛記住抬頭嗰陣時係望住前方嘅。好啦，我哋將個右腳再次遞起，腳趾向下嘅，個腳踭有少少用力硬出去，吸啖氣，呼氣，拉個膝頭哥埋嚟，額頭揾膝頭，拱起個背脊，再嚟吸氣，抬頭伸翻直隻腳向前，呼氣，拉個膝頭埋嚟，額頭去揾你膝頭哥，吸氣，再嚟多次。伸直腳向前，伸直腳抬頭係要望前方嘅。呼氣嘅時候，將個背脊向上拱，拉個膝頭哥埋嚟，額頭揾你膝頭哥。
好，慢慢吸氣，抬頭。好啦，將我哋隻右腳放翻低。好，再拉長翻個背脊向上。如果個肚仔鬆咗喺呢度，收翻緊少少我哋嘅腹部啦。做埋我哋嘅左邊咯喎。好，左腳踏後，遞起你嘅左腳，眼睛望住正前方，拉長個背脊吸氣。呼氣嘅時候收腹，將個膝頭哥拉埋去揾你額頭。再嚟吸氣，拉長背脊向前方望。呼氣收腹，曲膝頭哥。最後嚟多次，吸氣伸直腳，隻腳都有力向後掟出去嘅，保持個身平衡喺中間。呼氣嘅時候收腹捲腹，額頭嘗試去揾你膝頭哥。好，吸氣返嚟中間。好啦，放低返我哋隻左腳。好，慢慢將個人拉返起身，挺直返喺前方，手垂直喺身體兩旁。而家我哋企喺凳背嘅後方啦，雙手可以輕輕掂住我哋嘅凳背嘅，但係如果唔使掂咧，兩隻手可以擺喺身體兩邊都得。好，拉長個背脊吸啖氣。我哋而家慢慢將個前邊個腳掌踩穩，將個人升高向上，腳踭咧好高嘅，好似着對幾寸嘅高踭鞋咁樣。好，跟住慢慢俾佢沉翻低，再嚟一次，吸氣，拉長個背脊向上，保持我哋個腳腕有力嘅，撐高我哋個腳踭。又再慢慢落翻嚟，我哋嘗試下可以舉高埋一隻手，左手右手都冇所謂嘅，隨便得㗎啦。另外一隻手你可以掂住張凳。好，再嚟做多兩個，舉高手向上，保持腳踭同個手一齊上嘅。好，慢慢又放翻低，再嚟多個，拉長手臂向上，腳踭保持繼續升起。3、2、1，好，慢慢放翻低。我哋企喺凳背嘅後方，同佢有少少距離，一個拳頭位距離就 OK 啦。雙手咧掂住我哋嘅凳背，腳打開咧同你盤骨位咁闊，心口打開，眼望住正前方，腳掌踩穩。我哋而家將個右腳踏後一步，再嚟踏後多一步，兩步個步幅都幾闊下嘅。跟住將你個右腳嘅腳踭升高，左腳大髀坐低。耷低頭望一望自己個左腳個膝頭哥，唔好超越你個腳趾，都係喺你個腳背上方嘅啫。跟住輕輕吸氣，用力少少力推高個心口，向上望，向前方望。好啦，慢慢將我哋嘅右手舉高向上，右手手臂喺你嘅右邊耳仔旁邊，保持而家我哋下樁好穩陣嘅。你可以繼續停住喺度，又或者如果覺得企得穩陣嘅，你可以嘗試下將個左手拎起埋。但係覺得唔安全、唔舒服嘅話，掂翻個左手喺張凳度，停住喺度，保持自然呼吸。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右手撳住張凳，向前踏翻一步，踏翻兩步向前。好啦，我哋準備做埋另外一邊咯喎。雙手都係開始嘅時候，兩隻手掂住張凳，係輕嘅，掂住個凳廳得㗎啦。跟住踩穩我哋嘅右腳，左腳踏後一步，踏後兩步，跟住將個左腳嘅腳踭升起，右腳大髀坐低，眼睛心口向住你正前方，右手掂住張凳，左手舉高。喺你耳仔旁邊拉長手臂向上，腳保持有力踩穩嘅。你覺得穩陣咗啦，先至嘗試下將個右手拎起向上。唔穩陣嘅，擺翻低你嘅右手都可以。拉長心口，頭望住正前方，保持呼吸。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左手掂翻住張凳先，慢慢向前少少，中前一步、兩步，好，雙手擺翻喺兩旁，停低喺度。而家我哋將雙腳打開，闊腳嘅，
膝頭哥同腳趾指向同一個方向，手擺喺膝頭哥或者大髀上方，吸氣拉長我哋嘅心口，將個人慢慢向前呼氣，跟住轉個心口去你嘅右邊大髀上方，左手微微推返直嘅，再嚟吸氣返中間，呼氣轉去左邊，又係啦，右手推直返個手臂，再嚟多兩個，吸氣返中間，呼氣轉過去右邊，吸氣返中間，呼氣轉去左邊，吸氣返嚟中間，再去埋我哋嘅右邊，最後一次，返嚟中間吸，左邊，吸氣返嚟中間，好，呼氣放鬆，將我哋雙腳合返埋啦，雙腳打返開，同你盤骨位咁闊，左腳踩地，右腳曲腳，抽起個大髀，跟住雙手扣住我哋嘅小腿位置，吸啖氣，心口打開，呼氣，慢慢將個人捲埋，拉長我哋嘅後頸，額頭去揾你膝頭哥，吸氣，慢慢返嚟中間。好啦，而家用個左手捉住我哋嘅右腳，跟住晾個右腳喺個大髀上方，啱啱個腳腕位喺你嘅大髀外側就得㗎喇。微微少少扣起我哋嘅腳腕，跟住右手掂住你嘅右邊大髀，左手按住你嘅右腳嘅腳腕，拉長心口吸啖氣，呼氣將個盤骨向前接，保持個背脊係平嘅，感覺下而家好似個胸前邊有條線拉長你向前，同埋保持我哋嘅背脊係延展向前嘅，就唔好做咗一個拱背嘅動作啦。喺度可以感受下我哋臀部嘅伸展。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慢慢吸氣上返嚟，好，呼氣放鬆，輕輕放低返我哋嘅右腳。好啦，我哋做另一邊咯喎。撐起我哋嘅左腳，將手扣埋，包住我哋嘅小腿，攬個大髀埋嚟心口，吸啖氣，呼氣，將個大髀盡量貼埋嚟多少少，跟住拉長我哋嘅背脊，後頸要延展向前，跟住頭垂低，額頭去揾你膝頭哥，試下盡量將我哋嘅膊頭放鬆返啲。好啦，慢慢吸氣，坐返起身，將你個左腳打橫晾喺個右邊大髀外側，跟住你嘅右手掂住你個腳腕，左手可以輕輕按住推住你少少你嘅左邊大髀，拉長心口吸啖氣，呼氣，保持個背脊一路向前延伸，你可以嘅話微微加少少力喺你個左手嗰度，跟住再拉長脊椎向前，呼氣，再俾個盤骨向前接嘅，頭望住你前方遠少少嘅地下就得啦。保持喺度一個自然舒暢嘅呼吸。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慢慢吸氣上返嚟，好，呼氣放鬆，將個左腳放返落個地下度。而家我哋會進入我哋嘅大休息，我哋可以坐晒我哋張凳啦，將我哋背部輕輕有嘢挨綁住嘅，腳放鬆，腳趾放鬆，腳腕放鬆，跟住手可以擺喺大髀上方，手掌心向天，將個膊頭向下沉低，可以嘅話合埋我哋嘅眼睛。將我哋嘅眉心放鬆，牙膠放鬆，頸、膊頭放鬆，慢慢將我哋嘅身體重量交晒俾張凳，
自己好似好輕、好舒服咁停留喺度，做一個休息。好，今日已經完成咗我哋今日呢套練習啦，多謝大家參與。